早幾日咧，就喺呢個無人倉嗰度買咗呢盒啦，早2日啦，叫做係。咁就同埋試下開嚟睇，呢張卡牌嚟嘅，我試下開嚟睇啦。就咁樣嘅，睇下影下先啊。照睇就有54張啦，就叫做係54張。就開嚟睇下啦。就咁樣。就撳開嚟睇下，佢究竟係拍個片咁樣。先開嚟睇下。就係咁樣嘅。就咁開。好，而家開翻出嚟，逐張睇啦。我哋逐張咁睇啦。呢個第一張。背面就咁樣嘅，原來背面係咁樣。跟住呢個第2張就係個女主角啦。呢個就上身相，跟住呢張咧就全身照、全身相啦。呢個就係半身相，不過第2個表情咁樣啦，第2個表情、第2個姿勢咁樣。呢個就係揸槍嘅姿勢咁樣。呢個就另一張，另一個角度啦。呢個就係一個Alpha 隊嘅隊長、女隊長，咁就嗰個 Q 版公仔。呢個第2款，跟住第3款咁樣嘅。3款咁樣。好，跟住就呢一個女隊長嗰個全身相。跟住呢個半身相，咁揸住埋嗰個模型嘅。呢個又係半身相，咁啊另一個角度咁樣咯。係上半身相啦。好，呢個睇完 Alpha 隊啦，跟住就係巴佛隊 B 隊啦。巴佛隊，呢個係嗰個女隊長啦嘅半身相啦。我記得嗰套劇咧，其實呢個都有少少奸奸地嘅，不過又唔可以奸奸地嘅嘢，各為其主啦咁樣嚇。好，呢個另一個女主角啦，就 Beta 隊嘅。呢個全身相。你半身相揸住槍，呢個另一個角度咁樣啦。又係另一個角度。好，跟住 Q 版。呢個嬲樣，呢個可能係發脾氣個樣啦嚇。跟住又係見到呢個全身相，全身照。
跟住本身上拎住嗰個公仔嚟嘅，個模型公仔啦，佢叫做係。本身上呢個角度，哦，跟住呢個就Delta 嗰個隊長，我覺得個造型啊、個表情嘅 pose 都比較酷啲嘅。好，跟住又係呢個係嗰個Marvel 嗰個另一個女主角嗰個校服相嚟嘅，呢個係。呢反而又唔係話講翻Delta 隊嗰個女角色喎，反而係呢啲，反而係另一個女主角嗰個校服相咁樣。呢個就係嗰個嗱先嗰個女主角嗰個 Q 版樣啦。又係呢個揸住個模型鉗嚟嘅。哦，呢個就係揸住槍嗰個。跟住呢個就係 Delta 隊長嘅 Q 版造型啦，呢個嬲樣啦，跟住呢個喊樣，咁搞笑呢個好，再去翻真人造型，呢個全身相係比較酷啲嘅，我覺得係造型係。好，呢個揸住係個模型公仔啦。好，睇翻本身上呢度兩個造型，兩個唔同擺法。而家先睇到原來佢個腰嗰度都有啲紋身，原來係嗰時睇嗰個日劇嗰時就冇乜留意到。跟住呢個去到 Charlie 隊啊，Charlie 隊嗰個所謂女隊長。呢個都有少少奸嘅，呢個都係，好呢個去翻女主角個校服造型啦，啲陽光氣息嘅。好，呢個全身上校服相，呢個就去翻 Q 版造型，做 Mota 先 Beta 隊嗰個女主角好似咁好睇，呢個係揸住模型鉗嘅，呢個就揸住槍嘅。去翻 Charlie 隊嗰個頭先嗰個女隊長嗰個 Q 版造型啦。女隊長呢個係嬲啦，輸咗可能嬲個樣啦。呢個係點樣呢？即係點啊？耷低頭咁樣輸晒咁樣。好，呢個就去翻。呢個係去翻嗰個真人嘅造型啦，全身相咧叫做係，其實嗰套日劇我覺得 Bandai 都算係幾抌本啊，揾咗好多真人去拍嗰個日劇，但係無奈好似呢套嘢咧就收視啊反應都麻麻地，就算搞到連嗰個佢相關嗰個。模型銷售咧都係一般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依套劇佢揾咗啲女角其實拍得真係唔錯喎，就算啲女角質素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個又係唔係差嘅，跟住有多兩張Joker牌咁啊！兩位女主角啦，兩位女主角都靚嘅。其實日劇嚟講，佢揾啲女角係靚嘅。呢個4個隊嘅女隊長啦，都係靚嘅喎，其實都唔差嘅喎。但係無奈可能佢個劇唔知點解，可能擺喺深夜播啦，同埋個反應唔係咁好。但係實我睇過都唔係差嘅，其實日劇嚟講算係相當吸引嘅。但係無奈就唔知點解就反應一般咁樣啦。咁變咗連買模型啊，佢嗰個周邊啊，其實都唔係咁好反應咁樣啦。咁就係咁多啦，54張睇完啦，就大概係就係咁多。咁呢套都可以叫做儲下咯，我叫做係，如果咁平就買嚟儲下咁樣嘅。咁就係得54張呢度。
暫時就咁樣啦。